2025至26 Form 6 Physics 1B 嘅第12題。第12題咧就個難度係喺表達方面嘅，咁所以咧就點樣組織佢寫翻出嚟咧，就係最難嘅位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睇一睇咧，其實佢呢度咧就提到，有一個嘅線圈啦，係同一條線咁連住呢度嘅。咁首先呢一度咧，其實要表達電流嘅方向係有啲困難嘅，所以咧最理想嘅咧就係加啲名俾佢，例如呢點叫 A，呢點叫 B，一陣間你會明白噶啦。咁咧個線圈就有上下啦，呢個就叫做上，呢個就叫下啦。嗰個磁石又有所謂嘅叫做上下啦，呢一邊就變做下，呢邊就叫做上啦。好，咁有咗呢幾樣嘢之後咧，第一件事，根據題目所講，佢話當個磁石跌落去嘅時候，佢咧就會發現咧 PQ 嗰兩條線咧就會互相吸引嘅。咁跟住吸引完之後又彈翻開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淨係諗咗吸引先。咁點解佢會吸引咧？第一步就係同方向嘅電流先至會吸引噶嘛。所以其實咧，第一，因為 P and Q 係 attract，所以 I1 同埋 I2係有相同嘅方向，一齊都係向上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 mark 咗落個圖嗰度喎，呢個第一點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我哋嘅注意力追蹤翻過嚟呢度。點樣可以令到個電流如果係咁樣流嘅話，即係由 A 流去 B 咁樣流過嚟呢度咧，咁即係通去後邊咁樣噴過嚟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話，我哋就見到喺個線圈上高嘅電流就應該係咁嘅，線圈上高嘅電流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用右手握拳定律，我哋就知道咗呢個線圈嘅上方係北極，下方係南極。所以嗱，跟住呢度第一句，第二句就係我哋話 by White Henry Rule， 個 coil 係其實係 has north pole facing upward， 指向上嘅。好啦，跟住呢個係第二點。跟住咧，其實佢點解會出現 North Pole 咧？我哋呢個係第一步驟，呢個係第二步驟，跟住第三個步驟咧，就一定咧係有個北磁極衝入去，先會令呢度產生啲 induced current 要流到北同北抗拒噶嘛，係咪？咁呢個背後係咩嚟嘅咧？嗱，再講一次，當我得到咗呢一個係 north 之後，個磁石跌落嚟，其實係應該係個 north approaching， 佢整翻個 north 去抗衡佢。呢個背後其實就係 by Lenz law 啦。呢個背後 by Lenz law， 我哋就話嗰個 magnet 嘅 lower， 即係下半部分 is a North Pole。嗰個 North Pole is induced on the upper part
哦，coil 好，咁所以佢嘅問題係問邊一個極係 facing down 係跌緊落去，so 好，咁呢個咧，我哋就用咗3個步驟，由第一兩條電流之間嘅吸引，跟住就推論到線圈中間嘅電流，跟住 Whitehead-Griffith rule 就知道線圈嘅上方係北極，跟住就 by Lenz law 就推論到呢一個係北極跌緊落去。好，咁呢個咧就完成咗 A part。好，跟住到 B part 咧就係問而家咧，因為 Q 係帶住1A 嘅電流，就2個 cm from P。好，咁我哋同學，我哋睇一睇呢度。其實佢向我哋表達咗呢個中間呢個距離，橙色中間呢個距離係2 cm。咁佢嘅中間點，即係P 同 Q 兩條線之間距離2 cm。咁佢就講咗呢一個電流係1安培，跟住即係個 resistance of 個 low resistor is 5 ohm， 跟住個 induced EMF 係0.1。好，咁同學，佢即係話紫色呢一個邊電流2就等於個 induced EMF 就隨意嘅電咗，咁個 induced EMF 係0.1 V， 個 resistance 根據佢所講係5 ohm。咁即係向我哋暗示個 I 一即係紫色呢一個嘅電流係5 ohm。所以如果我哋用呢個0.1除以5去做嘅話，呢一個電流應該就係0.02安培。係啦，呢度係0.02安培。咁呢一 part 亦都好多同學做啱嘅，個電流係 V 除 R， 所以係0.1除5係0.02安培。好，咁跟住就佢就係揾個 magnitude and 個 direction 個 maximum 嘅 B view。好，咁咧我嘗試將頭先嘅圖畫重畫一次，因為 I 二係1安培係 fix 嘅 ，I 一係0.02安培未 fix 嘅。點解未 fix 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去睇翻呢個係個線圈，個磁石跌落嚟嘅時候，同個即係未入到去個線圈裏邊，同個磁石喺度離開緊，個電流係應該會相反嘅。點解咧？嗱，如果因為呢邊係 N， 呢邊係 S， 當佢跌入去嘅時候，所以電流嘅用 Whitehead-Griffith rule 呢度嘅電流係應該係咁樣嘅。好啦，但係當佢離開緊呢個磁石，離開緊呢度就要吸住佢，呢度就要即係嗰個嘅呢個 pole 就要負責吸住佢。你會見到同頭先隔離呢一個1號圖畫同呢個2號圖畫係唔同，係相反咗，所以個電流就係調轉頭。好啦，咁而家個問題係，而家有第一種俾我哋揀，同第二種俾我揀，邊一種係會導致一個比較大嘅 magnetic field 喺呢個嘅佢哋嘅中間點
X 點嗰度咧，頭先講過兩條電線之間係距離0.02米，即係2cm 嘅。咁我哋咧就要有一個常識，逢係兩條相反方向嘅導線嘅中間，就係會有加強磁場嘅情況。我哋記住呢一個情況，就係我哋喺做基本嘅實驗嘅時候，就我哋記唔記得我哋做過一個嘅實驗，就係如果我哋有條電流嘅導線，我哋刻意將呢一邊，呢個就係電流係帶緊上去，呢邊呢個電流如果係呢邊上呢邊落，佢嘅中間點係一個強化位嚟嘅，所以我都有理由相信佢而家想要一個強嘅 B feel， 所以我哋就希望有兩點係嗰個嘅電流係相反方向嘅，所以我嘅期望就係呢一邊咧就向下咁樣落嘅。咁總之就係將佢兩個 magnitude 加埋佢，咁所以個 B 就會等於 B1 加 B2。咁咧就係左手邊嗰個咧就係 mu naught 乘以0.02，跟住就 over 呢個嘅2派除以0.01，就加 mu naught 右邊嗰條就係 1A 電流，2派就係0.01。咁加埋之後，佢哋兩個係加埋就係2.04乘10嘅-5 magnetic field 嘅單位係 T 啊嚇。咁咧，同學你留一留意，如果你左手邊或者我哋諗下呢一情況就係，如果你諗下個 I2，你用right hand graph 右手握拳定律，喺 X 點嗰個 magnetic field 係應該 out of the paper。好，如果你唔知道點解係 out of the paper， 請你揾一個同學或者揾我去 clarify 翻點解係 out of the paper。所以呢題要攞到呢3分，除咗要知道係兩個 B field 加埋之外，你就要能夠用到 right hand graph 去講到嗰個方向係 out of the paper 嘅。